喂，點睇啊？點睇咩啊？你着住呢件衫唔啱晒事，點睇啊？呢件衫啊，曼聯上次攞歐霸冠軍嘅時候，我特登買嘅，係羅美路。問咩啫？冇咩好問啦！八比決賽梗係熱刺贏啦，成班曼聯 fans 飛過去睇住熱刺贏，幾開心啊！點睇啊？一係喺電視機睇，一係喺現場睇咯。如果佢去到嗰邊睇住佢捧嗰隊輸，佢又會點㗎啦？你估Hello， 歡迎翻到嚟我 channel。今日係輿論足球嘅時候。其實作為一個熱刺嘅球迷，我買咗呢一件波衫，買咗麥迪臣件波衫，成季冇着過，對波實在太過垃圾啦，着出嚟都覺得好羞家，成年都冇拍過。點解？因為實在太過差啦，唔想講，唔想提，但係依然會睇，但係依然都會繼續失望。聯賽排名去到10幾，算數啦，而家竟然入到決賽。Let's go！ 不過開始任何嘢之前，梗係要講翻簡尼終於攞到冠軍啦！你班友可以收爹啦，係嘛？不過唔係，我知道你哋依然係覺得簡尼都係廢嘅。我話俾你聽，簡尼唔係廢，係熱刺先係廢，係個球會嘅問題。所以佢加盟拜仁之後，同埋 Eric Dyer 一齊攞到冠軍啦！耶！唔講聯賽啦，直接就講歐霸啦。咁啊，之前擊敗咗阿爾克馬爾啦，跟住之後法蘭克福啦，跟住之後就係挪威嘅呢隊波杜基能特啦。咁去到最後咧，就會係硬撼英超嘅曼聯嘅。對阿爾克馬爾嘅時候咧，都算係有啲穩陣嘅。但係去到法蘭克福嗰場咧，其實我以為主場都贏唔到咧，我以為可以收檔㗎啦。嗰個時候咧，正值就係可以抽波飛、抽決賽波飛嘅時候。咁所以我諗下，睇嚟都入唔到決賽㗎啦，我哋唔好抽啦咁樣。咁但係誰不知竟然作客蘇蘭基就入咗球波啦，咁所以進咗級。咁跟住之後就對係挪威嘅波杜基能特。咁咧講真，認識真係唔多啦，仿草球場啦。咁啊第一場我哋喺主場3-0都以為好穩陣啦，但係臨尾咧佢又俾個服侍你輸咗3-1喎。咁所以去到第二回合嘅時候，其實都好驚。喂，大佬人哋咧對拉素贏2球，聽旁述講話起碼可以贏4球添嘅喎，好擔心。踢落咧又唔係好擔心嘅喎，去60分鐘啊，蘇蘭基入波喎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整體咧都唔係踢得特別好㗎啦。同埋第2球撲羅好明顯係斬波啦，佢斬波有質素你知㗎，你見到佢啲助攻㗎，所以佢呢球擺明係想斬波㗎啦，佢根本就唔係想入㗎啦。但係有陣時好波不如好運啦，係咪？最緊要入到決賽啫。幾年前肥普帶領嘅熱刺入到歐聯嘅決賽。對嘅對手係英超嘅利物浦，踢嘅球場係西班牙馬德里體育會嘅球場。事隔幾年，歐霸杯嘅決賽，同樣地都係英超嘅對手係曼聯，同樣地都係西班牙嘅決賽場地畢爾包。唉，會唔會上次咁幾分鐘已經攞紅牌，直接場波已經可以判輸呢？咁當年歐聯嘅決賽咧，我哋當年嘅隊長簡尼咧就係趕及復出，咁啊趕及復出就話佢受傷又成又踢得唔好，咁事後普捷天奴又俾人鬧，點解唔出盧卡斯摩拉又出咗簡尼啦？今年估唔到我哋嘅隊長孫興敏又係傷咗，到而家咧都未出得翻住嘅。聽講啊，話會喺決賽之前咧就係傷愈復出，不過我有少少陰謀論咁睇。其實因為孫仔咧都32歲啦，今年係有波入，我覺得佢都仲 OK 喺隊波裏面。但係好多人或者球會裏面都可能想佢離開，開始會唔會慢慢淡走，唔俾佢踢咧？我覺得陰謀論有少少係嘅。咁啊，所以睇下究竟咧隊長同隊長揀嚟攞冠軍啊，孫仔可唔可以攞到一個咧？不過我覺得呢場波另一個大關鍵因素咧，就係真係詹士麥迪臣啊。咁啊，佢對波杜基林特嗰場首循環咧就傷咗，估唔到會傷咁嚴重嘅。聽講話傷3個月，咁其實冇咗佢咧，中場其實個創造性咧係冇咗好多，因為其實佢係唯一一個係可以交啲直線波，同埋令到隊波有多啲變數、多啲範數嘅一個球員嚟嘅，可以作出突破嘅一個球員嚟嘅。但係冇咗佢咧，好大鑊，好大鑊，好大鑊。咁再加上就係、瑞典嘅中場啦。到而家其實我都冇聽中文旁述係點譯佢嘅名嘅，英文就係 Bergvall。咁佢咧
我覺得好壞參半嘅，因為佢成日咧都走得好勁，即係走嚟走去走嚟走去。但係其實我覺得要嘅時候咧，佢又唔係好交到。但係佢今年係的而且確進步咗好多。咁再加埋佢又長傷，所以兩個球員中場普斯力高古都中意用嘅都傷咗咧，其實係有一定嘅隱憂嘅。咁另外再加上咧就係佢啦，維卡利奧嗱，維卡利奧咧接波反應就絕對係一流㗎啦。但係佢啲斬波真係好差，你只要稍微逼佢近少少咧，佢已經熬底，一定唔知斬咗喺邊度㗎啦。第二就係都係應付死球同高個波，到而家都冇改善。就算係對住波道基林特佢人哋嗰啲罰球斬埋去啊，半石半傳嗰啲咧，佢都係喂求其係打走啊嗰啲咁，所以都係好冇信心。所以我驚去到決賽嘅時候，如果俾曼聯嗰啲死球即係般奴嗰啲 target 呢樣嘢嘅話咧，會好危險。咁但係另一樣我覺得係好翻少少嘅咧，就係即係中堅嘅組合啦。上季非常之堅固嘅中堅組合就係羅美路同埋就係雲迪芬啦。其實雲迪芬傷過之後咧，其實普斯力高古根本就完全就住用㗎啦。去到後尾知聯賽冇咧，基本上連踢都唔使佢踢啦，根本就淨係專注踢歐霸嘅啫。咁佢同羅美路而家咧基本上就淨係踢歐霸啦。但係羅美路就真係一貫佢嗰個性格啦，我唔講啦，兩個字形容佢性格，我唔講出嚟啦。正如普斯力高古所講啦，第二季我一定會贏到嘢。I think I'll correct myself. I don't usually win things. I always win things in my second year. 大家直笑佢贏到啲咩啊？嚟啊！你一早出咗局啦，足總杯咪又係出局，聯賽杯咪又係一早出局，聯賽諗都唔使諗啦，熬到而家竟然入到個決賽，會唔會真係好似佢所講嚟到第二季係一定係攞到個錦標咧？我都希望係。因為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熱刺嘅球迷咧，其實都條路都係行得好慘嘅，因為可能我哋隊波就即係始終成績唔好啦，所以成日都俾人笑啦。不論係任何球會都笑我哋，因為佢知道我哋係好容易恰啊嘛，即係知道我哋根本就唔會有啲咩反撲啊，唔會做到啲乜嘢啊嘛，所以一直以嚟都俾人笑。但係今年有啲球迷就話：喂點啦？對住曼聯佢都唔係好叻啦，佢哋我哋。咩連續幾次嘅對碰，我哋都贏佢，有信心啊！唔好睇得咁樂觀住啊！始終咧聯賽同杯賽係唔同，係一場過嘅比賽。如果齋睇呢樣嘢，就唔會兩隊係差唔多喺降班嘅漩渦度啦。同埋最緊要嘅就係球員嘅心態。始終熱刺嘅球員欠缺嘅就係呢啲大賽嘅心態。個個熬一熬、縮一縮，稍微個 decision 稍微慢少少，就已經會冇咗啊！爭啲講漏咗樣嘢，就係睇波飛嘅問題啦。熱刺晉級嘅路途上面，當中咧有3場嘅比賽咧，我都係去咗旅行，我都係喺旅行嘅時候睇嘅。佢哋順利贏咗，唔通真係要離開香港佢哋先會順利贏波？哈！波飛咧我就已經抽咗㗎啦。熱刺係分配到14,770張嘅門票，咁我哋就唔好諗，即刻抽先，唔好諗一張飛照抽。機票嘅嘢唔好講咁多，抽到再算。決定要飛去畢爾包，可能攞到我第一次見到熱刺嘅冠軍啊！你喺現場睇啊嘛，你都有機會輸喎。喺現場睇，你點睇啊？咦係喎，其實我從來都冇講過，因為其實我覺得信心真係不大，我真係覺得我哋會輸嘅。喂，點睇啊？點睇咩啊？你着住呢件衫唔啱晒事，點睇啊？呢件衫啊！曼聯上次攞歐霸冠軍嘅時候，我特登買嘅係羅美路。咁認真問一句，點啊？幾多比多啊？你覺得2-1啦，曼聯贏。問咩啫？冇咩好問啦，八比決賽梗係熱刺贏啦！成班曼聯 fans 飛過睇住熱刺贏，幾開心。點睇啊？一係喺電視機睇，一係喺現場睇咯。如果佢去到嗰邊睇住佢捧嗰隊輸，佢又會點㗎啦？你估？我覺得會輸2-0，但係我希望我哋係贏2-0嗰隊，但係實質上我覺得會輸，好矛盾啊！